觀塘4至5人嘅單位，睇到對面海景。咁呢個呢係400幾尺公屋單位啦。咁派到咁樣嘅樓呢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幸運嘅，風景一流，地段一流啦，係啦。咁客人都非常之幸運。咁我哋睇翻單位入邊啦。咁今日呢係對水電清查，咁大概講一講擺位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到時做翻個 L 型嘅獅子櫃，咁呢邊係下邊係櫃啦。咁呢邊呢係可以擺啲公仔，咁中空有留位嘅。咁上高呢玻璃櫃，咁而呢邊呢獅子櫃，咁而呢邊成幅木牆。咁喺呢邊掩門入到去主人房嘅，咁先至係4尺有壓床，連埋我哋嘅梳妝台、衣櫃啦。咁呢度係電視櫃，連埋木牆，隱形門入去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呢擺梳化，咁又係木牆啦，又係木牆入到嚟。咁呢度做3尺嘅地台床啦，咁書台、衣櫃啦。咁呢間呢就係兒童房嚟嘅。咁我哋洗手間位置啦，洗手間位置呢，到時嗰度做玉屏嘅。係乾濕分離啦，拆咗呢個，咁到時裝翻個鏡櫃組合櫃，咁拆咗原有嘅門啦，到時都係換翻我哋嘅新款嘅 PD 門啦。咁廚房位置呢，拆咗原有嘅台面，到時做 L 型嘅地櫃啦，咁上高吊櫃啦，仲有鋁扣天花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呢，係即日就開工噶啦，咁我哋都車啲架撐上嚟，咁啊開始做嘢噶啦。咁想睇呢個單位嘅完成效果，記得留意翻我哋 channel。